事就係我公司嗰度近排 review 咗嗰個 progress 啦，即係可能0開始咁樣嘅，咁佢會可以叫做 ignore 咗你之前所有嘅經驗啦，就重新去 train up 你嘅。咁但係佢哋係我而家係轉咗做呢啲叫做文職嘅工啦，文職嘅工咧係冇 OT 嘅，佢哋係唔 suppose 咧我 OT 嘅，即係可能工作上嘅嘢就咁樣講一講就算啦。咁跟住咧咁咧 anyway 啦，咁喺嗰陣時我哋就交流咗一啲育兒嘅心得啦。佢話我哋係從來唔會 hit 啦，我哋係 never ever hit 一個children 咁樣。跟住我如果唔係咧，我係冇可能再租一房一廳，因為咧佢哋嘅 concept 係唔容許呢件事發生。呢個叫水喉佬啊，屋企個廁所維修咧嘅一個問題嘅後續啦。泊車嗰度咧，咪俾嗰個咩 Royal Parking 咧罰錢嘅。我唔係好想講到好似有歧視咁啊，但係咧，即係我講嘢嗰啲英文咧都好抄有口音啦。但係因為咧，我真係好難咧聽得明佢哋講嘢，所以我就更加喺嗰段時間咧，個人咧係更加敏啊。會點樣咧？可能會影響到個 credit 啊成啊。但係原來佢話唔會。好啦，今日就着開 ，Hello 啊！點解你今日着橙色衫嘅？點解嘅知唔知啊？今日學校佢個 daycare 叫佢着橙色衫，因為係嗰啲 First Nation 嘅日子啊，星期一啊。咁咧？媽媽。係啊，媽媽今日過嚟係咪啊？咁我哋係得一件橙色衫，咁就凍喎，咁咪咁着咯，係咪先？全部錯晒。G gas。好啦，咁啱啱我就去完入油啦，咁啊去咗呢個 Moby Esso 嗰度入油，喺 Wilcan 對面嘅。點解我要去嗰度入油咧？因為而家PC Optimize 嗰張卡咧，即係Will Store 嗰個 membership 咧，佢喺 Esso 嗰度入油咧，只要入40蚊，入2次40蚊咧，咁就可以有10蚊，有10蚊回贈，咁咧應該係會抵啲。咁不過佢係用 point 嘅形式嘅，咁咧我都係翻工嗰陣時有啲同事咧同我講咧，其實用 point 去當錢咁樣就會平啲啦。不過我覺得呢個 concept 有少少扭曲啊，即係佢唔係即刻回贈減翻10蚊俾你咧，而係俾10蚊嘅 point 俾你去 redeem 咧之後就，我覺得有啲我都唔知啊。不過我見到外國人通常都係咁樣。咁好啦，點解我會又拍翻片咧？因為我發覺我而家即係個生活咧係好枯燥啦。咁其實我係冇乜嘢可以拍啦。咁我就試下 update 下我今個禮拜有啲乜嘢事啦。因為自從我好似生完 BB 呻完一次之後咧，我好似都好多時候都係要拍片去講下嗰啲生活有啲咩不愉快嘅事，咁啊就噏下啦。好啦，咁咧其實都有好事嘅。我先講咗好事先啦。個好事就係我公司嗰度近排 review 咗嗰個 progress 啦，即係可能係一啲 training 嘅 progress 啦。因為大公司咧就個 training progress 咧係好長，即係你想像唔到有幾長。我去咗。我而家翻工翻咗2個幾月啦，咁佢哋原來係 suppose training 係可以 train 半年嘅咯，個 period。咁但係佢個 training 嘅 period 咧係真係好似點樣講咧？係當你咩都唔識咁樣咧，就手把手咁樣咧去由0開始咁樣嘅。咁佢會可以叫做 ignore 咗你之前所有嘅經驗啦，
就重新去 train up 你嘅。咁但係佢哋係好樂意去咁樣做嘅，佢哋係好樂意去嘥啲時間去重新咁樣去 train up 一個人嘅。咁啊好好啦。咁我開頭仲好緊張，因為我嚟咗其實2個幾月呢間公司。我第一個月咧就其實都已經淨係坐喺度，我電腦咧都係淨係可以上到網睇下啲文件嘢，係咩都做唔到嘅。點解？因為好多嘅 SSY 咧我都係要再重新去再整過啦。我就好記得咧，我係連入去嗰個，即係我要拍卡入去返工㗎嘛，我都等咗3個星期。咁等完3個星期之後咧，咁就即係我唔需要有人escort 我去入去做嘢啦，咁我就自己可以拍卡啦。咁之後咧，我仲要有一紮嘅 SSY 等佢翻嚟之後，我先可以 work from home。咁咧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大家都知 work from home 其實係個時間係鬆散咗好多啦，因為我翻工係好遠啦，去 Lanny 嗰度翻工啦。咁我送完仔之後咧，我就要揸車再去 Lanny 啦，跟住再去接翻工嗰陣時接仔。先跟住先就翻屋企咁樣，咁個時間咧係可以鬆動好多，我起碼唔使過嗰條 Pullman Beach， 嗰條 Pullman Beach 真係不得了。不過好彩就係我哋朝頭早咧塞嗰個咧就係喺 Lanny 去翻 Coquitlam 咧，咁我嗰個就塞啦。咁我哋朝頭早翻工咧都唔會係好塞嘅。咁啊講緊啲咩咧？跟住個進度就其實即係佢因為佢哋嗰個唔同香港啦，我會覺得係冇咁扯啦。咁其實 manager 嗰啲同埋 team leader 都講到明咧，就係係 low pressure 咯，即係佢哋係唔會有任何嘅壓力去佢哋係冇任何嘅壓力去做一樣嘢，又話有 deadline 嘅。即係我又覺得係，即係佢講到明嘅，即係你做唔到你就講，但係大家會即係5、6、6、8、8、8、9、9咁樣咧去拆掂佢點樣做啦。因為我哋做嗰啲嘢係好日常嘅，我哋可能係一啲 planning 嘅嘢啦。咁所以我哋可能係 plan 下個星期要做嘅嘢，咁可能下個星期要做100樣嘢。可能一個人係做唔晒嘅，咁就可以 raise 出嚟同人講啦。咁其實嗰個 team 咧，嗰個氛圍咧都係好 friendly 嘅，即係大家都係有講有笑啊，都 OK， 其實都幾好嘅。同埋我哋個 team 咧算細啦，咁佢話會 expand 嘅，會再擴大啲嘅，咁就希望可以再好啲啦。咁啊總之就係冇壓力啦，冇壓力嘅話咧，咁就會好好多。因為我就係好驚要有某一啲 deadline 佢哋自己 set 咗嘅，咁我都好認真咁問佢哋，其實你哋會唔會真係有個 deadline？ 譬如我可能呢一個禮拜你要我學到啲乜嘢嘢，做到啲咩嘢啊，或者我要睇啲咩嘢啊？咁佢哋話係冇嘅，咁佢哋話冇咧，咁我就信㗎啦。即係當然我就唔會放屁啦，但係就會起碼放低咗好多個心頭大石啦。因為同埋咧，佢哋呢度嘅人咧係會係咁放假，因為間公司實在太多假啦。跟住咧係你會久唔久會聽到人咧一放咧就放2個月假，一放2個月假咁樣就咁咧。因為我開頭咧一入到去公司第1個月就坐，第2個月就放假，因為我生 BB 嘛，即係老婆生 BB， 我第2個月就放假。其實我都只係請咗2個幾禮拜，同埋1個禮拜 work from home 啊嘛。咁我已經覺得好 guilty 啦，我已經覺得係大鑊啦，會唔會有啲咩事咧？但係我發覺原來咧係真係有少少杞人憂天啊，因為呢度實在太過鬆啊，太過鬆散啊。都係，總之簡單啲嚟講就係你做得掂啲嘢，咁就其餘時間就係你嘅。咁所以咧就你話翻工時間又係喎，翻工時間有啲人咧係會翻8放4，有啲人咧就會翻翻9放5，有啲人咧翻10放6咁樣。總之8個鐘砌掂佢，咁就搞掂喎。哇！跟住我就都真係好唔同啦。咁同埋我而家係轉咗做呢啲叫做文職嘅工啦。文職嘅工咧係冇 OT 嘅，佢哋係唔 suppose 我 OT 嘅。即係我同佢講話，其實我有時翻屋企我都會睇下啲文件咧，因為我驚我追唔到你哋個 deadline 啦，講個進度啦。跟住又俾人鬧，佢話有冇搞錯？你應該係要
放工嘅時候，你就要花好多時間係喺你屋企噶嘛，跟住咧你仲要睇你個仔啦，有時你仲多咗個仔啦，即係你而家有2個仔啦，即係佢反而係會鬧翻我轉頭，點解我要去翻工咯？咁樣佢話係好差咯。咁我心諗，我真係覺得好搞笑，我覺得你即係呢一下，竟然係會俾人鬧翻轉頭，話我喺屋企做公司嘢係會俾人鬧，咁就即係叫做好啦咁樣，好啦。咁公司嘅嘢，即係可能工作上嘅嘢就咁樣講一講就算啦。咁跟住咧，仲有因為我屋企多咗個新成員啦，咁公司嗰班 teammate 都好好啦，即係成班manager 啊 team leader 咁樣都會慶祝啦。咁咧佢哋會買咗蛋糕，咁個蛋糕我唔知仲有冇相，我睇下可唔可以 cap 喺度啦。咁啊好大嘅蛋糕 ，Costco 蛋糕啊。咁啊雖然咧呢啲嘢真係好甜啊，呢個甜品真係好甜啊，我都唔知點解可以咁甜。咁跟住與此同時咧，我都喺嗰一日咧，我又派埋薑醋啦、豬腳薑咧，就睇下班鬼佬啊、外國人食唔食啦。咁啊都有啲人會食咧，有啲人係真係reject 嘅，即係覺得嗰陣味太強烈。咁咧 anyway 啦，咁喺嗰陣時我哋就交流咗一啲育兒嘅心得啦，都唔係交流，我真係好想問佢哋咧，我哋係問佢因為我真係覺得咧，我個大仔咧係即係 trouble two 啊嘛，係真係好難頂啊！即係我耐性，我 EQ 已經係非常之低嘅啦，我覺得已經高咗㗎啦。咁但係我都係真係好頂唔順佢啦，會即係簡單啲嚟講，譬如佢要玩波波，咁可能我哋要食緊飯，佢突然之間就話要玩波波啦。咁我哋可能嘔唔到個波出嚟俾佢啦，咁佢就會跟住喺度嗌啦，咁啊支持住佢啦。咁我攞呢個 case 做一個例子。咁跟住咧，我就問即係啲 manager 啊，咁究竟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哋會點處理咧？跟住佢哋就話冇啊，處理唔到，因為佢又聽唔明你啦，你又講唔掂佢啦，咁就由得佢嗌咯。跟住我就同佢講，即係你哋係唔會有任何嘅punishment 啊之類啊。佢話個 punishment 就係佢嗌完之後，可能佢會冇得食一啲佢中意食嘅嘢啊，冇得睇電視啊，咁樣一啲咁樣嘅嘢啦。跟住佢話我哋係從來唔會 hit 啊，我哋係 never ever hit 一個children 咁樣。跟住你哋係唔會打仔，但係唔會咁樣，即係唔會有呢啲咁樣嘅體罰嘅。咁跟住我就話，咁但係佢嗌係咩？可能你啲嗌就嗌半個鐘噶咯喎，嗌1個鐘咁樣噶咯。咁你哋會點咧？由得佢嗌。跟住我話由得佢嗌，咁你喺邊啊？冇噶，我哋咪係喺間房度啊，跟住等佢嗌完之後，可能癲完之後，跟住佢就會自己自然咁樣行翻嚟啦。然後我就恍然大悟啦。我唔知大家聽完呢句之後有冇啲咩咁嘅諗法？就係屋企係要至少一定要有2間房，係俾佢嗌咯。即係你可以原來係外國人係咁樣嘅喎，即係佢嗌 OK 有得佢嗌。跟住自己走，係匿喺間房度又好，俾個廳佢喺度嗌啦，或者俾間房佢喺度嗌啦，自己走廳啦。即係所以點解啲外國人咧成日都話咧，當你有小朋友嗰陣時咧，就一定係要間屋要大啲，即係佢哋係好重視呢樣嘢嘅。即係我之前啲片都已經講過啦，我有小朋友咧，一房其實係好難揾嘅，有小朋友。而且即係 BB 嘅仔嗰陣時都仲可以頂得順，但係當佢大個咗咧，即係牛咁高馬咁大，可以跑跑跳跳嗰陣時咧，一間房其實咧係唔會再租俾我哋，我哋至少要有1個釘，一間房1個釘。咁我就諗啦，如果我而家有2個小朋友嘅話咧，其實基本上我一定咧，如果我再租樓嘅話咧，我一定要租2房。如果唔係咧，我係冇可能再租1房1釘，因為咧佢哋嘅 concept 係唔容許呢件事發生，而且我哋都真係試過俾人 reject 咧，我哋租1房咧係唔會租啦，即係有大仔嗰陣時。咁我諗就係呢個 concept 咯，即係啲外國人就係 OK 有小朋友就要住，所以你見到 apartment 咧通常咧都係會少啲有小朋友，除非可能一定係住2房啦。咁原來就係咁樣，所以先可以令到佢哋係唔會嗌啦，唔會打啦，唔會鬧啊！即係呢個係根據呢啲嘅討論嗰陣時，我得出嘅結論啦。我諗係咁樣啦，因為我
同喺一間房度，佢喺度嗌咧，其實咧我係走唔甩㗎。佢係點樣嗌咧，我都係聽到嘅。咁佢喺度嗌咧，我又唔想佢嗌咧，咁就一定係要阻止佢。咁呢個我諗係咪叫做中西文化嘅分別咧？咁啊，大致上係咁樣啦，喺公司度發生嘅事。咁之後就講下呢個呢個叫水喉佬啊，屋企嘅廁所維修咧嘅一個問題嘅後續啦。咁點解會有後續咧？其實我都係好唔想有後續㗎，但係個後續就係我 claim 唔到錢啊！而家我就覺得好煩惱啦，因為咧個 landlord 翻咗嚟啦，即係去完旅行啦，翻咗嚟啦，咁啊 email 我哋啦，就話喂 OK 啦 ，email 咗啦，咁啊我見到筆數喎，即係4嚿水喎咁樣，咁佢又 send email 話喂，你有冇嗰啲 receipt 啊剩啊？咁但係我已經 send 咗嗰幾張 receipt 俾佢啦，咩 on-site inspection 啊，跟住頭尾俾咗個 deposit 啊，再加嗰啲咩嘢，我已經 send 晒俾佢啦。咁但係佢係好唔滿意啦，好唔滿意點解個 receipt 係乜嘢都冇講過，即係淨係得個錢。咁咧我就話唔係啊，其實佢有講噶，佢話我有個佢嗰個有一少少 detail 就講話installation 啊，跟住就 cleaning 啊咁樣之類有一紮咁樣嘅嘢啦，咁所以就成為你4嚿水啦。跟住佢話我唔得嘅喎，唔啱嘅喎，應該因為正常可能係有個breakdown 咁樣啦，證明可能你嗰個wall seal就係10蚊咁樣，跟住你 installation 係300蚊咁樣，即係我諗佢個意思係咁樣咧，要將所有嘢都有個list 嘅 breakdown 啦。咁跟住我話，跟住我冇所謂啦，你要有個要求，我咪 send 翻俾翻嗰個公司，即係俾翻個水喉佬公司就喂，我 landlord要有啲咁嘅嘢，你可唔可以提供啊？跟住咧，嗰個水喉佬公司就我哋冇呢啲嘢提供㗎，我哋係唔會有呢啲咁嘅 breakdown 啦。我哋個 service 已經講咗係咁樣就咁樣㗎啦。跟住我又覆翻我個 landlord 就同佢講，喂佢話唔俾喎，咁啊淨係得呢啲啫喎，咁你點啊？跟住跟住佢就話，哎呀我唔係要你所有嘢嘅cost 嘅 breakdown 啊，我淨係要你 provide咗啲乜嘢 service 啊嘛。跟住我又 send 翻佢俾翻嗰個水喉佬啦，就同佢講，喂，哎呀唔係呢啲啊，唔係呢啲啊，我要呢啲啊。跟住左右差咗幾版之後咧，跟住我嬲地，我就同佢哋兩個講話，唉點樣㗎？我係咪要喺你哋兩個中間嗰度成日喺度 email 你一句我一句 reply 咗，然後佢講呢句你講呢句咁樣㗎，係咪咁鬼煩㗎？即係加拿大係咪咁樣㗎？咁樣咯，跟住然後就所有嘢都冇發生過，然後就冇再覆過啦。因為已經即係好敏啦，係咪先？你 send 個 email 俾我，我又要彈翻俾佢 ；send 個 email 俾我，又彈翻俾佢。咁啊，我就夾喺中間，我又唔知點呢個又唔俾錢，嗰個又唔俾錢咁樣搞到我。咁我跟住又發脾氣啦，我就同佢哋兩個喺度講啦。咁跟住咁而家我唔知點樣啦。而家因為到而家為止咧 landlord 同埋嗰邊同埋水喉佬都係冇覆過我啦。發完脾氣之後，咁就我希望佢會俾錢啦。因為我開宗明義已經講咗話我係咪喺個租嗰度扣啊？我喺個租嗰度扣我冇所謂㗎。總之我俾少啲嘅咋。我嗰個租我唔會俾足2400嘅。如果冇俾錢嘅話，咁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千祈唔好將嗰個租嗰度扣，唔知啦，佢可能佢要計數啊成咁樣啦。咁總之30號之前佢唔俾我嘅話咧，咁我租嗰度直接扣㗎啦，我唔撚理佢。咁就呢個就係一個煩嘅之處啦。咁啊，跟住哇，好似咁樣講咗10幾分鐘，唔知會唔會多人睇？因為其實我已經真係冇嘢可以拍，冇嘢可以講咁樣，就當係一個清談節目咁樣啦。而家好啦，轉下位先。咁啊，而最正嘅咧就係因為咧今日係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日子啊，咁啊有啲時間好好走盞咧，就可以舒舒服服啲。送完個仔之後咧，入完油我就可以再咁樣可以講一講啦。因為正常咧之後就應該返工啦。唉，講嘢啦啦咳咳，好耐未講過嘢。咁之後咧仲有一樣嘢，就係我泊車嗰度咧，未俾嗰個咩 Royal Parking 咧罰錢嘅。咁啊又有個後續啦。咁因為我到最後尾我真係去咗麥當勞嗰度食嘢啦。咁所以我就 send 咗幾封 email 過去，我就話我可唔可以 waive 佢？其實我真係有食嘢啦。
之後差唔多過咗好似過咗4日啦，咁我覺得有啲問題啦。如果佢真係過咗7日都唔理我嘅話呢，咁可能我就要俾80蚊啦。我就打電話去 Royal Parking 嗰度同佢傾啦。咁因為通常咧接電話嗰啲人咧都係印度人啊，即係我真係我唔係好想講到好似有歧視咁啊，但係咧即係雖然我講嘢嗰啲英文咧都好抄有口音啦，但係因為咧我真係好難咧聽得明佢哋講嘢，所以我就更加喺嗰段時間咧個人咧係更加敏啊，即係哎呀你究竟想講乜嘢？我淨係想可唔可以 wave 啊？但係我聽咗一大堆英文我都聽唔明。咁咧真係好辛苦啦，咁嗰段時間好辛苦啦，咁就到最後尾咧，咁佢就俾咗2個 offer 我嘅。第一個 offer 就係有個 discount， 即係由60蚊跌到落去48蚊，咁樣就完咗件事，叫我俾咗錢，咁就算啦。第二件事就係如果你再據理力爭嘅話咧，咁就要再等1個禮拜，要等嗰班叫做咩 Wave 嗰班 team 咧，去做成個 study 啊，可能唔知點樣又睇 cam 啊、睇成啊咁樣諸如此類啦。咁跟住就去 Wave 你嗰個，先去決定你嗰個問題啦。咁跟住我就覺得好麻煩啦。咁而且我真係雖然我係有去到麥當勞嗰度食嘢啦，但係我係即係離開咗一陣先噶嘛。咁我就覺得好似有少少理虧啦。咁應該都係叫理虧㗎啦，咁我就覺得好啦，咁有個 discount 咁就算啦。咁跟住我將呢件事咧就同翻我公司嗰啲local 嗰啲人講啦。咁啊之後跟住 local 啲人咧，其實咧第一件事就係點解你要俾錢啊？我哋從來都唔會俾錢嘅喎。跟住佢話你最多唔好再去嗰個parking 度拍啦。跟住就或者可能就係因為之前已經講過嗰幾個叫做咩 solution 啦，就係一係就唔好再嗰個拍錢，一係咧就係換車牌。咁呢啲全部都係佢哋講翻晒出嚟。你換個車牌都係18蚊啫嘛，你去嗰個俾佢60蚊，我哋可以換幾個車牌喎咁樣。跟住我就即係咁樣問完之後咧，我就覺得原來個個都係咁做嘅。咁我諗我下次咧，如果真係俾人咁樣抄牌嘅話，我應該都真係唔會再俾錢嘅，因為 local 嗰啲人都咁講嘛。即係我呢啲外國人過到嚟，我梗係驚3驚4，唔知會點樣啦，可能會影響到個 credit 啊成啊。但係原來佢話唔會，因為私人公司係唔會 link 落去 ICBC， 亦都唔會拎落去續牌嗰啲問題嗰度嘅，只係私人公司佢自己處理呢啲嘢嘅啫。咁佢點樣處理冇人知，處唔處理到影唔影響你咧，係一定唔會咁樣咯。即係佢哋講到咁樣。咁就 OK 啦，咁就係咁啦，咁樣都差唔多成20分鐘啦，係咯，大致上就係咁啦。咁我嚟緊，我希望咧，我可以有啲，因為我而家開始要溫呢個NPPE 啊，因為我考呢個工程師牌啦，即係呢度工程師牌咧要有呢個 NPPE， 要去考嗰啲 multiple choice。其實我而家諗緊因為我點樣都要溫書㗎啦，我睇下可唔可以將我溫到嘅再拍翻出嚟，即係好似當講故事咁樣講。因為我發覺咧，好似一個例子咁樣咧，其實我覺得幾得意，因為香港我冇溫過啲咁樣嘅書啦，香港。而呢度咧係有一個叫做 Union 嘅一個制度啊，即係如果你係 Union 嘅話咧，原來係真係好強勁啊！你知唔知點樣強勁法咧？就係佢有個例子嘅，即係我希望我冇 get 錯啦。因為我睇完嗰啲英文之後咧，我都係要再 Google Translate 啊，即係再消化啦，去翻去自己嘅 language 嗰度啦。即係如果你係 Union 嘅成員，假設你係 Union 成員，你做錯咗一件事，老闆係唔可以直接炒你，即係唔可以因為你做錯呢件事直接炒你，佢要俾 warning letter 你，可能要俾幾封 warning letter 你先可以俾人炒。但如果好似我呢啲咧冇 union 嘅咧，即係普通一個 employee 嘅話咧，咁咧佢就可以就 based on呢個 just cause 咧，即係可能一個原因啊，佢就可以即刻炒你，即係咁樣咯，即係就係咁樣噶咯喎，佢可以即刻炒你喎。咁同埋咧，呢度炒人咧係有分2個 terms 嘅，一個 terms 咧就係 lay off， 另一個 term 咧就 determinate。
即係直接咧係將你咧係從呢一間公司咧係從此冇關係嘅 determine 咗你唔可以再同呢間公司有關係。lay off 嘅意思咧就係你即係可能公司而家周轉唔到啊，所以咧就要 lay off 你，然之後咧佢咧係必須要咧之後如果 OK 嘅話會請翻你咯，即係有啲咁樣嘅制度嘅。咁當然啦，你 lay off 啊 terminate 呢啲都係可以申請 EI 啦，咁啊呢啲後話啦，咁樣原來係有啲咁嘅制度嘅。咁我覺得呢啲咁樣嘅，因為 base on 我要溫書啦，所以我知道咗有一啲咁嘅制度同埋啲古仔咧，我就覺得好似都可以講下啦。因為我已經冇嘢可以拍啦，我唔知有咩拍啦，已經即係我而家又去公園又我去公園已經覺得去到我自己都厭啊，我個仔都厭啊。去嗰個 Cottonwood Park 咧，佢已經入咗去玩完2轉 slide 之後，就已經係go home no way 咁樣，跟住我都覺得有啲人生有啲乏悶啊而家。咁啊睇下有冇可以再揾啲嘢拍下啦。如果唔係個 channel 咧就冇噶啦。咁辛辛苦苦咁樣儲到3000個 subscriber， 咁啊希望繼續有片拍啊成啊，多啲嘢玩啦，因為始終都係返 full time， 仲要照顧2個小朋友咧，係冇得吃喝玩樂啊！即係真係冇得吃喝玩樂，又冇得乜都冇，就係放工返屋企照顧佢。咁我希望係一個等價交換啦，即係將而家嘅時間就擺喺小朋友度，之後就希望佢哋可以同我一齊出去玩啦。我個目標係可以帶佢哋去 camping， 就係咁啦。好，咁啊〜額外仲有多樣嘢，就係呢件衫，呢件冷衫我喺啲 Flip Store 度買咧，即係片尾嗰度同你講睇下幾多錢。其實而家咁樣 cut 咗佢，跟住咧就係呢件衫咧 Flip Store 二手鋪咧係5蚊雞，咁咧佢好特別嘅個 Flip Store， 逢星期3同逢星期日咧佢哋係半價，所有嘢半價，咁之後就2個半，不得了 ，amazing！ 我已經愛上咗呢度嘅二手文化。OK， 完，拜拜。